小朋友咳嗽痰多，除咗食藥之外，仲可以做穴位按摩。第一個係合谷穴，位於虎口；第二個係列缺穴，位於虎口對上近手腕骨嘅位置。媽媽可以輕輕打圈30次為一組，每邊手做3次，有助舒緩咳嗽。不過小朋友發育未完成，家長幫助按摩嘅時候就要注意力度啦。如果病情持續，最好帶小朋友睇醫生。資訊由惠元堂侯祖徐談散提供。